係大家好，咁樣咧，我咧突然間咧諗到咧呢個問題咧，就係咧，咁你睇喺唔同地方咧，咁佢哋嘅口味都唔同啊。例如啦嚇，我所知啦喺一啲中國大陸啲嘅地方，佢哋咧就係話係無辣不歡，咁跟住有可能好似一啲其實話台南咁樣就係啲人成晚嘅要乜樣嘅啲嘢超甜嘅咁樣，或者某啲地方啦嚇，佢啲嘢就係特別鹹嘅，咁所以啲人嘅口味都係偏向鹹啲嘅。咁我諗啦，口味呢樣嘢咧，究竟係天生嘅定係後天嘅咧？係咩？咁真係我相信啦嚇，可能所以我都唔知有冇啦。但係就係喺嗰個地方，但係又唔即係例如喺一個無辣不歡嘅地方，咁佢就唔中意食辣嘢咁樣咯。係啦，咁我相信咧，呢啲可能會係少數啦嚇。但係點解呢一啲會即係成日都有人講㗎啦，每個人都唔同㗎嘛。咁樣點解啊？呢一個即係會有一堆人佢一樣嘅口味咧，即係佢哋嗰個偏好都會係差唔多咧，係咯。咁我覺得咧，即係有啲人話啦嚇，即係你中意食嘅同埋唔中意食嘅呢樣嘢咧，係會隨住你嘅年齡嘅增長或者改變咧，就會轉咗啦，就好似想當初我們也討厭吃苦瓜咁樣啊嘛。咁就係有啲人啦嚇，越大咗，哎呀以前唔中意食苦瓜，而家好中意咁樣啦嚇。冇啊，唔係嘅，其實我對象好唔中意食苦瓜，我冇中意食苦嘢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呢個究竟係因為你細個嘅時候你食得好多呢一種口味嘅嘢，所以令到你嘅口味偏咗去嗰度啊？定其實你天生你就係會係食嗰一種嘢嘅咧？咁呢一個有冇得做實驗咧？我相信咧，想做梗係可以做到啦。咁但係又要點樣做咧？咁我覺得啦嚇，咁就梗係召集好多唔同嘅地方嘅，佢哋個口味可以好 versatile 咁樣，就係例如一啲中意食鹹嘢啊，中意食甜嘢啊，中意酸酸辣辣啊，中意唔知點樣嘅地方嗰度夾一齊咁樣咧，即係對先天定後天呢樣嘢咧，要點樣決定就可以用 BB 仔研究嘅啫。因為你小朋友咁樣，你 BB 仔嘅時候，即係食嗰啲糊仔或者 baby food，我冇食過 baby food 話算，不過唔重要。咁樣咧，又係嗰一啲啦，咁樣就可能已經有影響，我都唔知啊。即係我都唔會，即係我都唔肯定啦。BB 仔咧，佢嗰個味覺係點樣樣啊嚇？咁我相信嗰啲 baby food 啦嚇，食落去應該係真係就係整爛整到溶晒嘅南瓜啊、枇杷啊嗰啲嘢啦嚇，糊仔都係整到成撇漿糊咁樣嘅米啦，係啦。咁樣當然啦嚇，人都唔會記得，人哋記憶係要去到4、5歲先開始形成噶嘛。咁所以咁我相信啦嚇，你問咁我細個嘅時候係咪食得好多呢一啲咧？我又唔知道。咁樣又會唔會真係有影響咧？因為以我自為例子啦嚇，
咁樣屋企咧就會煮嘢食嘅，咁樣咪普通一碟菜、一碟肉、一碟魚咁樣啦，通常咁樣就可能又會加多碟嘢，唔知乜嘢咁樣啦嚇，不過類似咁啦嚇，咁樣我屋企啦嚇，咁就都食啲嘢，其實整啲嘢食咧，我覺得冇肉味嘅啫。咁但係咧，我咧去到呢一個英國留學嘅時候咧，我遇到一個人咧，佢食啲即食麵咧，佢落咗包粉之後咧，仲要落多一揸鹽咯。咁我食落去梗係鹹到飛起啦。咁佢就同我講咧，一定係食嘢太清淡啦，咁樣咯。好啦，咁樣咧就據我所知啦嚇，咁佢屋企咧就係食齋嘅，因為呢個宗教問題，我相信。咁樣我見到佢食開嗰啲嘢啦嚇，大部分都係一啲製嘅嘢，即係例如榨菜我哋記得係叫榨菜，或者酸菜嗰一挺嘢啦。咁樣佢亦都介紹我食咗一個叫咩媽媽嘅牌子嘅河粉啦，而家揾唔到啦，相信係啦，就好辣嘅。咁但係佢就咁樣啦嚇，係啦。咁所以咧，雖然佢同我一樣都係嚟自香港嘅，但係咧就有呢一個分別。咁同埋認真諗下咧，香港其實大部分人都係食屋企飯嘅喎，咁每個屋企又唔同喎。咁所以其實有冇香港人口味呢樣嘢嘅咧？如果個個人即係個屋企咁樣，佢落嗰啲調味料嘅分量都唔同噶嘛，咁我哋食嘅嘢都會可以好唔同噶嘛。雖然街市入邊買得嘅嘢咧，多種類極咧都有限嘅，即係一啲唔賣，即係好似呢一個青蘿蔔咧，我相信嚇應該係得好少地方會有賣呢樣嘢，因為佢唯一嘅目的就係整個青紅蘿蔔湯。我諗過次啦嚇，跟住我又問過位青蘿蔔最後用嚟做乜嘢嘅？跟住真係冇咁樣啦，同埋好似白蘿蔔，我喺英國嘗試整蘿蔔糕，雖然你全部拍到幾，我應該拍咗片先嘅，係啦，咁樣都話好難揾到一個白蘿蔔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呢一個都係一個 supply and demand 嘅問題啫。我覺得即係多人食白蘿蔔，咁我就會買多啲白蘿蔔。咁如果冇人食白蘿蔔，咁我就唔會入白蘿蔔。咁樣真係就唔會有白蘿蔔買啊，或者有少啲白蘿蔔買。咁啲人咧就唔會食白蘿蔔咧，因為你冇得買，係咪？咁樣咧，我唔係讀經濟，我唔係讀商科，小學唔合格㗎。咁係咯，咁樣就係如果每個屋企佢哋食嗰啲嘢都咁唔同嘅話，咁樣究竟有冇一個香港人口味嘅咧？等陣先，個話題係咪轉咗去第二個地方啊？你好似我唔係好諗緊呢一個口味究竟係先天嘅定係後天嘅咩？我唔知就咁擺上嚟，耶！拜。